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睇 Software Surfing 呢个节目。喺早排咧，有朋友咧就亦都问我啲镜头嘅知识啦，佢又发觉好咗多啲嘅名词啊，有啲数字啊，究竟系咩嘢嘅咧？所以咧，今集咧就同大家详细咧就分析一下一啲镜头里边嘅一啲嘅资料性啦，同埋我哋一啲镜头我哋误解嘅嘢啦。咁我归纳咗八个问题出嚟噶，咁我同大家去研究一下。而家你见到画面咧，就系我今日所讲呢八个问题啦。因为时间嘅关系咧，咁我今集咧就先讲头四个问题。咁我下一集咧，我哋 part two 咧，先讲之后嗰四个啦。好，第一问题咧就系我定焦镜同埋变焦镜有咩分别咧？嗱，你见到呢个镜头咧，前面有个50mm 噶，一代表我呢支镜头咧系50mm 系一个定焦，佢唔可以咧我哋透过一个转环咧，将个镜头咧拉前拉后，将个景物咧变咗唔同嘅大细噶。我哋可以影远啲啦，影近啲啦，但系定焦镜咧就唔可以噶。而隔篱呢一支咧，见到啦，佢有个焦距咧写住24-105噶，即系模型中咧佢有 wide angle 位置咧就24mm 啦，最远可 zoom 到105mm 噶，即系模型中咧佢可以咧透过一个转环咧呢、這个镜头咧就可以 zoom 前同 zoom 后啦。咁大家究竟呢兩種鏡頭咧有咩好處咧？有咩分別咧？好啦，跟住我睇下比較一下定焦鏡頭同埋變焦鏡頭咧有啲乜嘢嘅優點同缺點啦。嗱，當然啦，我哋講嘅係一啲同級數或者個價錢亦都係差唔多嘅鏡頭喎。咁有時話一支好貴價嘅鏡頭同一支好平價鏡頭咧，我哋好難去比較嘅。咁啊，呢樣嘢咧，大家要留意一下。我所講嘅係一啲同級數，我先可以用呢個比較方法嘅。我哋亦都係呢個比較咧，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嘅。咁首先係睇下重量方面啦。喺重量咧，定焦鏡頭咧就比較優勝嘅，因為裏面咧，因為佢唔需要去 zoom 前 zoom 後嘅關係咧，佢個鏡片咧亦都會比較少啲，同鏡頭一般嘅 size 咧都比較細嘅，所以亦都比較輕便嘅。但喺方便程度嚟講咧，因為咧如果我哋有唔同嘅焦距嘅話咧，好頭先我見到支鏡咧，我哋由24-105嘅，咁如果落去裏面包含咗一啲唔同嘅焦距啦，咁如果我哋只一支 50mm 嘅話，可能我哋又要加支 24mm 嘅 wide angle 啦，甚至我要買一支 100mm 嘅長焦距嘅鏡頭啦。喺呢度嚟講咧，我哋攜帶就極之唔方便啦。因為我哋咧要可能要帶三支或者更加多嘅鏡頭啦。咁我哋運用嘅速度啦，呢個係講緊嘅對焦啦。因為鏡頭佢比較設計比較簡單，我哋唔需要 zoom 考慮呢個問題嘅話咧，所以設計出嚟咧佢個对焦啊，好多其他嘅功能咧，都系比较速度比较快噶。而相片嘅质素咧，同样啦，因为佢个镜片比较少嘅，每一块镜片都令到我哋接收影像咧做咗一个折扣嘅。如果佢镜片比较少啦，喺同样嚟讲咧，佢做出嚟可以比较精细少少嘅，所以个相片成像嘅质素嚟讲咧系优胜噶。咁价钱方面都系啦，因为做啲定焦镜头咧系比较简单嘅。一变焦镜头咧，佢要控制佢 zoom 前 zoom 后啊，好多镜片嘅配搭咧系比较复杂嘅，所以价钱方面咧相对嚟讲都会比较贵嘅。咁但系如果你睇呢个表嘅话咧，就感觉上好似话定焦镜头咪完全优胜咯，变焦镜头只有得一个优点。咁其实最主要系睇下我哋使用方法啦。好似我讲，有时我哋中意旅行嘅朋友啦，其实变焦镜头系比较方便噶。我哋因为呢个方便虽然得一个优点啦，呢个优点咧而家系好大啦，因为我哋减轻我哋嘅负担啦，我哋去旅行嗰时候咧，我哋轻松好多啦，唔需要带咁多嘅唔同类型嘅镜头啦。如果我哋要求系质素系比较好啲嘅，如果我哋喺本地影相啦，或者可以影到好多人像相，或者我真系影啲相一嘅比较仔细啲嘅相嘅话咧，你可以考虑咧买一啲唔同焦距嘅定焦镜头咧，你出嚟个质素就会靓噶。嗱，至于两方面我做咗比较啦，亦都好，每一个人每一个人用嘅方法亦都唔同噶。我好难去建议你究竟系买几支唔同嘅定焦镜头啊，亦或系买一支变焦镜头咯。咁啊，大家去考虑一下。咁啊，最后你一提翻啦，头先虽然话价钱，我系讲紧一支镜头价钱，唔系讲紧几支镜头。咁如果你真系我哋买三支镜头个价钱嘅话，我哋相对嚟讲一定会比买一支变焦镜头嘅价钱咧系贵噶。咁头先我讲咗镜头啦，咁我而家我又睇下一啲 kit 镜啦。好似我买相机咧，都会有啲 kit 镜。
嗱 ，kit 镜系唔系好嘅咧？有时 kit 镜咧，喺一啲入门级嘅相机嚟讲，一般我知 kit 镜咧都系麻麻地嘅，因为就翻个价钱啦，相对嚟讲咧都比较平啦。咁我哋亦都有时话，我哋都冇得选择。好多时我哋买啲入门级相机嘅话咧，我哋只可以买一个嘅 kit set， 未必买到一个净系一个 body 嘅。而且有啲相机咧，佢会有两个唔同 kit set 嘅，有一个系比较贵啲，一个平啲。咁啊，平啲个 kit set 咧，可能啲镜头咧就会渣啲噶。咁啊，贵啲嗰个 kit set 咧，镜头咧可能会好啲噶。咁其实我如果我建议大家，你考虑下自己系咪有心机啦。如果你系真系我想喺摄影方面咧，我想落啲苦功，喺长远方面咧，我建议咧，甚至可能我买支平价嘅 kit 镜，就算我哋好短时间觉得呢啲 kit 镜已经唔够用啦，我哋放弃佢，我哋唔用，我哋买支比较好嘅镜头，相对嚟讲咧，我哋都冇咁浪费啦。因为嗰支镜头咧系比较平嘅，咁如果你我买一个比较贵嘅 kit set 嘅话咧，而支镜头咧又质素亦都唔系太高，但你当你换镜头咗之后咧，你知原先嘅 kit 镜咧价钱又唔系平，唔用佢又好似浪费咗，咁大家亦都考虑下啦。咁但至于一啲比较高级嘅相机咧，好似我右边呢一部咧，呢部 Canon 呢部 6D 嚟噶，咁啊呢部机咧佢 kit set 咧啲镜头咧都系属于一支嘅高质素镜头嚟噶。呢一方面咧，咁我哋如果系买啲嘅比较专业级相机嘅话咧，其实 kit 镜咧，其实本身嚟讲都系一支靓镜头嚟嘅。好，跟住一个问题啦，我哋变焦镜咧，我哋经常都见到噶啦，喺镜头上面咧有呢一个嘅数字噶，即系1:3.5-5.6。嗱，当然呢个数字唔系标准啊，我只系用其用一支镜头做例子，好似呢一支镜头咧系 Canon 一般入门级相机嘅 kit 镜嚟噶，佢写住1:3.5-5.6，究竟呢个数字系咩嚟嘅咧？呢、這个数字其实系光圈嚟嘅，咁系咪代表咗呢支镜头个光圈最细光圈咧系5.6，最大光圈系3.5咧？但其实唔系噶，呢两个咧都系一个叫最大光圈嚟噶。咁我点睇法咧？其实当我去焦佢系18mm 嘅时候，即意思话系 wide angle 啦。留意一下呢支 kit 镜咧，因为呢部系 APS-C 相机嚟嘅。佢相对嚟讲咧，佢要成大1.5或者1.6嘅，咁呢支系 Canon 嚟嘅，所以佢成大1.6噶。咁相对嚟讲，大约系24mm 嘅焦距咯。佢喺18mm 嘅时候咧，佢最大光圈咧系3.5。如果我哋将相机我调到最大光圈啦，我哋3.5啦，谂住我哋想影相咯，但我将 zoom 到最远啦 ，zoom 到135嘅时候咧，我哋当时个光圈系唔系3.5咧？就唔系噶，佢自动咧会帮我哋收细到去5.6嘅。当佢 zoom 到最远嘅时候咧，佢个最大光圈咧只可以达到5.6个光圈啫。咁至于中间某啲距离咧，可能我用到50mm 嘅时候咧，佢个光圈咧可能系四光圈都唔定噶。嗱，咁呢个咧大家要明白呢一个数字啦。因为我都发觉好多朋友一直误解咗，以为呢支镜头啊光圈咧系由3.5-5.6。头先喺个镜头咧，嗰啲光圈咧，佢最大光圈咧由3.5去到5.6啦。但有啲镜头咧就恒定光圈嘅，无论佢喺任何情况之下都系固定嘅。嗱，首先睇下呢部啲镜头啦，啲镜头咧佢印住1:4嘅，咁啊呢个镜头咧佢话最大光圈咧系四光圈啦。嗱，隔篱呢一支咧，其实发觉焦距一样嘅，同样系24-105嘅。但佢个最大光圈嗰个时候咧，佢个光圈咧反而比隔篱嗰支咧大啲，佢系3.5光圈噶。但去到105mm 嘅时候咧，佢个光圈咧就收细咗咯，佢唔能够去到3.5啦，佢最大光圈咧只系5.6啦。咁我哋点样去取舍咧？两支镜头嗱，恒定光圈，我讲嘅恒定光圈，留意唔系同你讲话呢支镜头喺任何时间都系四光圈，佢只不过系最大系四光圈，我哋可以用5.6啦、8啦、11啦都可以噶。佢只不过系最大系四光圈啫。好啦，我哋两支镜头，我哋点去选择咧？恒定光圈好啊，抑或一个唔恒定嘅光圈好咧？嗱，睇翻佢嘅情况，最大光圈右边呢支3.5，虽然佢喺105嘅时候咧，佢系5.6，比较细啲，但系佢能够做到3.5，而喺左边呢支恒定光圈嘅，喺任何情况之下，最大光圈值都系4，咁感觉上好似我哋右边嗰支会好啲啫。咁其实喺呢个情况之下咧，其实唔系嘅，
一般我哋恒定光圈咧，如果我争得好少嘅话咧，其实恒定光圈嘅镜头咧系比较优胜嘅。一般嘅恒定光圈镜头咧都比较贵，因为佢比较造价系而家困难好多。佢能够可以喺任何焦距都达到最大光圈嘅话咧，呢支镜头啊，基本上系一个高质素镜头嚟噶。好似而家你见到呢两支镜头，虽然大家都系 Canon， 大家都系24-105。咁呢只鏡頭咧，雖然出廠嘅時間亦都唔同啦，而喺出面市面上咧，我左邊呢支24-105咧已經好難買到噶啦，而呢一支咧，右邊呢一支咧就比較新嘅，雖然同時24-105，但係質素係會差啲。咁與呢兩個鏡頭咧，我價錢咧亦都爭咗超過50% 嘅價錢係。咁喺一般喺大多數情況之下咧，恆定光圈嘅鏡頭咧都比較優勝嘅。咁如果我哋可以考慮咧，我哋買支鏡頭咧。價錢如果唔係真相大遠嘅話咧，其實我哋咧考慮買啲恆定光圈鏡頭咧，就比較好好多嘅。咁好啦，頭四個問題咧，我已經講完咗。咁啊，今集咧就去到呢一度啦。我下次先再研究埋後面嗰四個。咁啊，下次再見，拜拜。